錯，叫許威，許威，許冠傑嘅許威許威。佢呢首歌同埋《藍蓮花》，啱先大家聽到嘅《藍蓮花》咧係抑鬱症患者當中嚟講，聽到呢首歌之後咧就打開咗自己嘅一個心房，即係走出咗憂鬱，所以咧啱先嗰首《藍蓮花》同埋依家呢一首咧係去前往西藏自駕遊邊聽同埋邊唱嘅一首歌。事實嚟㗎，冇錯。佢呢首歌係吸引咗好多人專程去西藏㗎。大家睇到啊，依家我哋所見得到嘅呢一個趙壁呢個趙壁咧係順帝南巡時期即係嚟到從陝西，即係黃河沿岸從陝西一路南巡嚟到我哋湖南經韶關入嚟呢邊嘅。因為咧佢係北於蒼，係咩意思咧？就係駕北喺蒼。因為之前呢啲山叫做蒼梧山，即係蒼所以你咁樣就喺度駕崩。係啦，喺呢邊駕崩嘅，所以咧嘛就喺呢度咧，係冇錯。呢個好好嘅。大家如果係覺得有興趣嘅，可以影埋佢嗰個趙壁，即係南巡時期點解叫少石山又叫韶山嗰啲嘅名詞因為咧佢係經歷咗好多地方嘅係從順帝佢自己從陝西黃河沿岸，因為以前炎帝皇帝咧嗰啲部落咧大致上嚟講咧都喺黃河邊嘅係啦發源地所以咧佢哋一路咧就起咗呢一個趙壁俾我哋欣賞嘅即係大家順帝南巡嘅一段過程啦。所以呢個廣場投資都係好大㗎，咁解明白啦？好通幾百萬幾千萬可以搞掂嘅。你仲係呢一條大路，呢條大路呢條大路一般嚟講咧，正常嘅係皇帝以上嘅，咁先至會收入即係作為一個公務員，係咪先？呢個都係佢嘅一個照壁嚟嘅嚇。嗰度啊！又冇乜嘢睇啫喎。呢啲冇乜好影嘅新嘅，而家膠㗎，差唔多。冇㗎啦，係嘛？係嚟到呢度㗎咋？未入。仲未入？好大。經喺做主席嘅時候咧，都係到訪過九二山呢度嘅都係到訪過九二山，都有過嚟呢邊參觀嘅咁我哋呢隻咧就睇落去咧好似隻龜㗎其實咧呢隻咧就並唔係話龜嚟嘅，呢個係龍生九子當中其中一子叫馬雅，因為咧佢係比較中意孭蟲嘅，所以好多啲閨蜜當中咧
多啲紙咧嚇，好似我哋包公嘅嗰個斷案嘅嗰嚿係啦，同埋咧就虎頭閘啊等等嗰啲閘啊啊，同埋咧佢嗰個一拍落去肅靜嗰個係啦，冇錯嗰個叫咩啊官印啊嗰啲形式啊，係啦，嗰個上面咧就有個龍生九子其中一子嚟嘅嚇，同埋咧我哋嘅劍柄啊。嗰啲靚嗰啲劍都會有嘅都會有龍生九子其中一子嘅呢個咧就霸客霸客我728啦，唉，真係。冇啊！我哋未行過呢邊㗎。一陣上車唔喺嗰度沿道上車㗎啦，喺另外一邊上車㗎啦。即係喺嗰度上車係嘛？係啊。我哋頭先上嚟過嚟嚟過啊！哇，有3個圖喎！哦，我哋上咗去。係啊，嗰度咪第一個、第二個、第三個。3個我哋上咗去。哇，原來咁睇大家慢慢跟住行入嚟喎，佢一陣間上車唔喺翻嗰度上嘅喎，喺第二個位上嘅喎，上車。佢喺度啊？佢喺出邊放航拍啊！佢喺度。哦，放航拍啊！或者一陣先啦，一陣先啦。唔係佢要行入嚟參觀下你。佢以為喺翻嗰度附近上車啊！佢以為。唔緊要嘅，佢一陣我行入嚟。行咁遠，行咁耐都未到。呢度先至係真正嘅公園。呢度係最尾啦嘛，喺度。順帝廟啊！哦，順帝廣場。唔係啊！你一路行過嚟，你都係要係咁樣參觀㗎。我真係，或者喺嗰度影咁多嘢，少個花氣。哇！咁 Q 遠啊！係啊！喺呢個正面啊，呢間都先係啊嘛。一陣上車就喺右手邊上車㗎啦。哦。我即係參觀完呢個廟，跟住有一個上車。係。咁佢行入呢度飛都得啦，頭先行呢度行花得啦。呢度仲唔係啊？因為咧呢一段路咧係一定要行嘅。係咯。使唔使嗰邊行啫？唔係話乜嘢都冇。走嚟喎，又冇龍又冇獅喎。呢個唔係龜油啊，呢個係屬唔屬龜啊？嗯？
呢個唔係龜，啲十二生肖嚟嘅，呢啲唔係啊。唔係，以前嘅龍生九子之一嘅呢一個。九子嗰個嚟㗎，呢個係。呢啲咧就羊啦，係咯。山羊嚟咁啊，有角嘅喎。即係呢個唔係12生肖嚟嘅，呢個唔係12生肖，呢個係古獸啊。以前佢哋所供奉嘅有啲圖騰，呢啲咧其實就獅子嚟嘅。佢都仲放緊航拍，佢都冇聽過個窩。中國有獅子嘅咩？冇獅子。係咯。其實獅子喺西方嘅啫嘛。係咯。其實中國東方咧一路崇拜嘅咧都係老虎。犀牛又冇啦。犀牛有啊，呢個犀牛啦係嘛？我哋一路所供奉嘅咧，即係話真正嘅動物係老虎嚟嘅。係啊。冇其他形象都係喺雲南嗰邊先有啫嘛，都冇象嘅。虎係純陽之體。係。哇！大佬人哋零下30幾度喺度穿。呢度真係真正嘅佢嘅廣場表演嗰度，呢個廣場夠晒大。不過我哋行程有寫嗰啲南巡啊，同埋九龍柱嗰啲啊，所以兜個圈。係啊，所以我必須我要行。如果唔係嘅話，係啊，都幾好。如果唔係嘅話，我就停呢度，我就咁入。唔係，咁呢度幾好行啊！嗰度兜下個圈，幾舒服啊！行一輪鬆晒，然後先入嚟睇嘢，啱啊！又冇，雖然係靜，冇乜太陽，都好嘅。哇！邊個咁大膽？都咁大膽嘅？阿園長先行得喎。到時咧，佢會喺呢個舞台當中舉行嗰啲祭拜祭典啊嗰啲啊。呢個真係。咁會唔會揾佢嗰啲咩子孫啊嗰啲嚟拜㗎？好似孔子嗰啲咁。佢後代咯。後代。姓咯。哦，同姓嗰啲。總之即係佢查個族譜就捉佢出嚟。啊。取过来个地方去，取到个地方到了那个。喺度等埋佢哋。然后这边推茶的话就直接。我呢度仲要行20分鐘，呢度冇咁大啊，大佬。不如個時間。唔知咧，有啲執。哇！真係好大喎。哇！幾靚喎啲樹。
将司马迁在《史记·武帝本纪》当中记载到：虞舜南巡狩，崩于苍梧之野，葬于江南九夷。我们现在看完这边的2幅壁画之后，请各位嘉宾回过身，我们移步至对面。您在从铜像身前过的时候，可以看到。哇！呢啲真係太大，而家行唔晒，行翻出去門口放架航拍先。啲高級片呢個巴閉喎。啊，你鋪沙你啊，你鋪真係堅。